尤其是咧，如果隔離嗰個隊友咧突然之間咁樣扯鼻鼾咧，你嘅另一半咧亦都少啲投訴嘛，所以咧啲錢咧係要使噶，真係救命，少少都瞓唔着。Hello， 大家好，我係阿 Jane， 好多謝大家又撳入嚟睇我嘅片啊！今日咧又嚟講媽媽經啦，因為咧好多時候日頭要照顧小朋友啦，又要打理家頭細務啦，已經好攰噶啦。夜晚咧有時真係攰到連電話啊或者電視都唔想睇咧，直接就想上床瞓。但係往往咧天意弄人，你哋有冇試過好攰嘅時候，好想一覺瞓天光，但係往往咧你最攰嘅時候係會攰到瞓都瞓唔着。尤其是咧如果隔離嗰個隊友咧突然之間咁樣扯鼻鼾咧，真係救命，少少都瞓唔着，就眼光光望天光啦。所以咧今日呢條片咧就想同大家分享下幾樣我用過覺得好 work 又可以改善睡眠質素嘅 product 咧，就想同大家分享下，希望咧對你哋嚟講咧都會有用啦。根據非正式統計，我發現咧10個男人有9個都有鼻鼾嘅，所以咧我個腦就喺度諗啦。當我個女大個嘅時候問我應該點樣揀一個好嘅男朋友或者老公嘅時候咧，我咧就會同佢講，你記得睇下你嘅候選人有冇鼻鼾啊，因為如果有鼻鼾嘅話咧，你之後嗰幾十年瞓覺晚晚都要對住佢噶嘛，咁點算啊？呢一個非正式統計咧就係 based on 我自己啦，同埋我身邊嘅好朋友咧得出嚟嘅結論嚟嘅。因為咧無論我啦或者我幾個好朋友啦，佢嘅男朋友或者老公全部都有鼻鼾問題，係無一幸免嘅喎。同佢哋傾新偈咧，或者再問一啲新嘅朋友嘅時候咧，都發現咦，點解好似往往打鼻鼾咧都係男士比較多啲嘅咧？其實我都唔知點解。咁因為咧我自己係一個好醒瞓嘅人嚟嘅，係有少少聲咧我都會扎醒啦，同埋扎醒咗之後咧就好難瞓得翻噶啦。因為晚晚都要一齊瞓噶嘛，而呢一件事都好困擾我噶嘛，因為我係好需要瞓覺，我第二日先會有精力去照顧我嘅小朋友啊，或者去打理屋企咁樣。咁所以咧我哋就一齊去揾解決嘅方法啦。咁啊，見到有啲係鼻貼啊，有啲係嘴貼啊，有啲就話用邊款枕頭會比較好啊，有啲就話不如去做個 sleep test 啦，你可能會有睡眠窒息嘅問題啊，又或者要帶啲呼吸機咧，令到佢會改善，會好翻好多嘅。因為我哋而家先啱啱開始呢個改善打鼻鼾嘅旅程啊嘛，首先就買咗啲輕強啲嘅嘢先。第一樣要介紹嘅咧就係呢個鼻貼嘴貼孖寶啦。其實咧你只要去松本清或者 Donkey 咧都會買到呢啲唔同類型嘅鼻貼同埋嘴貼啦。鼻貼咧我哋喺松本清有買過呢一個 version 噶啦，呢一個咧就比較平少少，好似都係幾十蚊咁，然之後咧就有12塊。然之後我哋仲有另一款嘅呢個鼻貼啦，個鼻貼咧打開咧就好似一個膠布咁樣，打開再撳啦，咁你就拍開一半咁樣咬開一半，然之後搣開一邊，就貼落你個鼻梁嘅呢一個位啦。原來係要再貼低少少喎，可能係貼喺呢一個位。佢嘅原理咧就係佢咧兩邊個貼咧可以貼到呢個鼻翼，令到你咧個鼻哥窿打開翻。咁你咧夜晚咧就會呼吸暢順啲啦。當然啦，其實貼呢啲鼻貼或者嘴貼咧，其實都係唔係太舒服嘅。你唔可以 expect 貼咗上去好似冇感覺咁，其實唔會嘅。同埋第二日搣翻出嚟咧，都可能會有少少紅印，但係過一排咧就會冇咗噶啦。嘴貼有呢一隻啦，同埋呢一隻，其實純粹只係佢嘅牌子唔同，同埋有味道或者冇味道。呢啲又係原味啦，呢一個就薰衣草味啦。其實咧，我見我老公用咗咁多次咧，我一次都冇試過用上我個鼻度噶，咁所以咧今日就試下睇下好唔好用先。我開嘅呢一個咧，應該就係冇味嘅，佢係冇香料嘅。咁打開咧，其實個嘴貼咧就係咁樣嘅，一片咧入邊有3塊啦。其實摸落去咧，我覺得係似紗布嘅質地，其實佢已經做得好薄噶啦。你睇下，係好薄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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咁我貼咗應該講唔到嘢嘅喎。係啦，就咁樣貼住咯。我要擺翻張圖喺度俾大家睇下先。佢咧就可以令到你半夜瞓覺唔會攞個嘴去呼吸，係用翻個鼻去呼吸。佢原理咧就係佢黐實你個嘴啊嘛，黐實你個嘴，咁樣之後咧，你半夜咧咪唔會無啦啦擘大個口。咁樣用個口呼吸咯，因為你一用個口呼吸，你條脷頂到去後邊嘅時候咧，就會呼吸唔暢順，咁就會扯鼻鼾啦。咁所以咧，佢呢個嘴貼咧，純粹係令到你夜晚咧唔會自然攞個嘴去呼吸嘅。你攞一張膠紙，攞牛皮膠紙貼住個嘴都得㗎。不過咧，佢就做得好好咯，係好薄、好舒服嘅，所以貼咗上去應該都唔會話有敏感啊，或者令到你太唔舒服嘅。如果你入到去日本嗰啲藥妝鋪頭咧，佢真係有太多唔同種類啦。我就建議大家咧唔好貪平買啲真係好平嘅鼻貼或者嘴貼，通常咧佢貴係貴得有原因嘅，可能佢嗰塊
膠布咧係做得比較薄身少少啦，或者貼落個皮膚度唔會話太大嘅拉扯力啦，同埋可能係佢個味道或者所有嘢咧都係做得比較好少少嘅。所以咧我哋經驗所得咧就係唔好買太平嘅鼻貼同埋嘴貼啦。如果有 budget 嘅話咧，最好去到日本咧就買多幾款唔同翻嚟試下。當你用到有一款覺得好用嘅話咧，下次去咧就直接掃嗰度掃翻10盒8盒翻嚟就啱噶啦。首先可以改善到你個人嘅睡眠質素啦，而你嘅另一半咧亦都少啲投訴啊嘛，所以咧啲錢咧係要使噶。其實咧我哋之後上網咧，唔知係咪因為我哋嗰排講鼻貼、嘴貼或者打鼻鼾講得太多咧，大數據咧就推薦咗一個係磁貼片嘅鼻貼俾我哋，唔知點解一塊磁石，跟住入邊咧又貼住一啲嘢咧，咁就可以重複使用咧。嗰款咧我哋又冇試過喎，如果你哋有試過嘅話咧，可唔可以 comment 話俾我哋知睇下好唔好用？如果嗰款比較好用啲嘅話，可能我哋都會試下。第二樣嘅 product 咧就係枕頭啦。每晚咧，其實你見得最多嘅人咧，除咗你老公啦、你嘅屋企人之外咧，你同你嘅枕頭咧就係最親密嘅戰友啦。因為咧一個枕頭有冇好嘅承托力咧，係對你瞓覺嘅睡眠質素嚟講咧係好緊要噶。因為嗰排實在瞓得太差嘅關係咧，我路過嗰間 S 字頭賣枕頭啊、床褥嗰間大牌子咧，我就行咗入去啦，之後就試咗好多唔同款嘅枕頭，個心就覺得買貴啲好啊，買貴啲好啊，唔好買幾百蚊嗰啲啊，應該冇乜用。之後咧就俾個售貨員咧就推薦咗我一款1000幾蚊嘅枕頭，但係咧我發現買枕頭嘅嘢咧係好得意嘅喎，你喺嗰間鋪頭試咧，你係覺得哇好舒服啊，好爽啊，呢個買翻去一定好舒服噶啦。點知咧買翻嚟用咗幾日咧，又覺得哇好似扁踢踢喎，好似唔係好夠硬喎。有時就會覺得好似硬得滯喎，唔係好舒服喎，即係點都唔係好啱自己嘅。咁因為買完嗰1000幾蚊嘅枕頭，我發現咧一啲都唔好瞓之後咧，我就懟咗俾我老公試啦。但係我老公反而覺得佢好舒服喎，所以咧我哋就交換咗個枕頭啦。因為喺買呢個 S 字頭嘅枕頭之前咧，我就上去落天貓嗰度買咗呢個日本牌子嘅枕頭啦。我會擺翻張相喺呢度嘅，係啦，就買咗呢一款嘅枕頭俾我老公啦。因為我見到 buy and ship 咧，就有啲人就話買咗佢之後咧，即係慢慢咧一瞓上去就瞓得着啦，夢都冇發過啊，同埋改善咗打鼻鼾嘅問題。佢話用咗佢之後就冇打到鼻鼾，但我發現咧，我老公用咗咧都係會打鼻鼾嘅喎。原來佢用我之前買俾自己嗰個枕頭反而覺得舒服，而我咧就瞓我買俾佢嗰個枕頭咧就覺得舒服啲，咁所以咧就交換咗嚟用啦。呢個枕頭咧，我記得原價都好似要600-700蚊，係咪咧？因為香港咧，我發現就算代購買咧都要加埋都要成1000蚊，咁所以我就決定自己 buy and ship 啦。咁你 buy and ship 嘅時候，你買嘅時候，梗係覺得就算幾重都好，最多咪100-200蚊運費。咁所以咧加埋咧 Candy Card 咧，我記得買翻嚟都要700幾800蚊。但係買咗之後，我一啲都唔後悔，我覺得真係好好用。啱啱剪片剪到一半，上網睇先知，原來咧呢個枕頭係可以自己自行調校高度噶。打開佢之後咧，原來呢度仲有個拉鏈位噶。之後咧再打開條拉鏈啦，你就會發現咧，原來佢有個網袋噶喎。個網袋打開咧，好搞笑，原來入邊係有好多唔同嘅粒粒㗎。原來咧，你覺得佢高得滯嘅話，你就可以抽起啲粒粒啦。如果你覺得佢唔夠高嘅話咧，就放翻啲粒粒入去啦。承托你條頸嘅嗰個位，你係可以調校高度。好白痴啊！我買咗咁耐，而家先知。不過都唔緊要啦，因為我覺得佢本身嘅高度已經好啱我自己。所以咧，如果買咗翻屋企，你覺得佢太高嘅話咧，其實係可以減少翻啲粒粒。第三樣就係 Muji 嘅呢一個博士茶啦。因為我本身個人嚟講咧，就唔係好接受到飲茶嘅。譬如我2-3點飲茶咧，我係可以夜晚完全瞓唔着，眼光光望天光嘅。所以我自己嘅對自己嘅 theory 咧，就係12點前先至好飲茶，有咖啡因嘅茶啦。12點後飲有咖啡因嘅茶係少少都搞唔掂嘅。博士茶咧其實好好噶，首先佢冇咖啡因啦，佢亦都有鎮靜啦、抗焦慮啦，同埋改善睡眠嘅功效噶喎。所以咧有一日經過 Muji 咧，見到呢一個博士茶咧，就即刻買翻嚟啦。佢呢個博士茶好得意噶，佢唔係茶包嚟噶，你一打開咧，其實佢係一啲茶粉嚟嘅。佢就係咁啦，細細個 packing 好方便嘅，無論你翻工啊或者出街啊，其實袋住1包2包咧，放落自己個茶杯度咧都好方便，又唔使拎住個茶包，你咁樣拎住個茶包都抌咧都好麻煩。但係呢啲茶粉咧就好方便啦，你一倒落個杯度咧，其實啲茶粉已經溶晒啦。首先咧我就打爆咗我個水杯先，將我個水樽咧沖到最滿嗰個水位啦，然之後就倒1包落去。
呢排因為夏天啊嘛，有時真係想飲凍嘢就加多幾粒冰，跟住冚住佢。然之後朝頭早啊或者晏晝咧，我飲到口淡淡唔想飲水嘅時候咧，我就咁樣沖啦，再加幾粒冰啦，其實我就覺得好爽好舒服噶啦。仲要咧，佢呢個博士茶咧係有分唔同嘅味嘅喎。我去到咧，我發現有原味啦，同埋有一個提子味，咁我就買咗提子味翻嚟試啦。發現佢個提子味咧，雖然係有少少咁假啦，啲啲。但係咧好接受到嘅，因為我本人咧係好抗拒一啲好假嘅生果味，我覺得好似藥水嘅。但係呢一個茶粉咧就完全冇呢個問題啦，我飲落去咧仲覺得好清新。我直情係飲咗幾包之後咧，都未飲晒，我已經即刻有翻去回購啦。飲呢啲起碼點都好過飲汽水啊，或者飲梳打水啦。咁所以咧，我覺得呢啲茶粉咧真係好好。第4樣就係瞓之前咧要浸腳啦。嗱，而家夏天咧就冇乜問題啊，就唔會覺得話手腳冰冷啊或者剩啦。但係咧，每當冬天嘅時候，我每一晚都覺得隻腳好凍，好辛苦，瞓唔着。嗰隻腳咧係凍到我沖完涼出嚟咧 keep 唔到嗰個暖噶嘛。咁你諗下，你夜晚隻腳凍冰冰，其實咁點算呢？我朋友咧就同我講，你記得瞓覺之前浸下腳啊，尤其是冬天咧，令到你血氣運行得好啲啦。因為女仔成日都有手腳冰冷嘅問題。咁我就試下啦，就上淘寶咧買咗個嗰啲浸腳盤翻嚟啦，跟住就用熱水浸腳啦。咁當然個熱水唔可以太熱啦，你覺得啱啱好，跟住浸隻腳落去，可能浸15到20分鐘。冬天浸完腳之後咧，仲會用嗰個腳貼嘅，不過我腳貼咧已經用晒啦，我就貼翻個圖喺呢度先。個腳貼咧，我亦都係喺松本清買嘅。咁嗰個腳貼其實都好好嘅，佢唔會話太熱嘅，佢只係啱啱好暖住你個腳板底。佢大概可能用咗25到30分鐘咧，佢已經唔熱㗎啦。咁所以咧，你浸完腳之後咧，你嘅腳仲暖暖地㗎嘛。但係你諗緊啊，點樣可以維持嗰個溫度，令到你啱啱好瞓着，然後又唔太辣腳咧？你就係浸完腳貼嗰個暖貼落個腳板底嗰度，再着一對厚厚地嘅襪。咁你嗰晚咧就會瞓得好舒服，好舒服。第二日起身咧又唔會話有腳汗啊或者熱得滯啊，因為佢去到20零30分鐘咧，佢就已經唔熱嘅啦嘛，佢唔熱，咁所以你就唔會辣親個腳板底，亦都唔會有汗出現嘅問題啦。咁所以咧，今日同大家分享咗唔同嘅 product 之後咧，希望大家都可以瞓翻一覺好噶啦。因為其實瞓覺對我哋嚟講真係好緊要噶。你諗下，如果你瞓得唔夠，你黑眼圈又大啦，啲紋又多啦，塊面又乾啦，我就係諗到咧都覺得驚啊！希望咧大家如果中意我呢條片嘅話咧，就記得 subscribe、like 同埋 share 啦。仲有如果有啲咩好嘅嘢咧，記得 comment 留言話俾我知啦。好快咧又可以喺下一條片度見到大家啦，拜拜。